即係海豐國際啦，係都係做啲航運相關嘅一個業務啦嚇。咁啊，主點解其實可以去睇下咧？因為始終嗰個供應鏈嗰個問題，我相信真係未解嘅。特別係你嗰、那個，譬如話對佢嗰個運費嚟講啦，其實亦都係有一個嘅唔錯嘅一個支持喺度啦嚇。再加上其實嚟緊嗰個佢今年其實講其實都會有19艘啲新船其實係會收得翻嚟噶。幫得到去提升佢嗰個運力啦，你再加上其實之前佢亦都會派過下啲宣佈啦，其實都會派啲特別息出嚟啦。對於整體嚟講係都反映得到係相對上嘅財務都係一個穩健啊，嚟緊嗰個業務，因為佢可以即係喺呢段時間去擴大得到啦，因為嗰個 demand 其實都喺度嘛。佢呢個時間擴大得到嚟講，對於佢嗰個嘅業績嚟講，其實係會一個唔錯嘅支持。另外就是那個股價啦，上個禮拜其實突破了，你今天雖然是輕輕微回調少少，但都冇失翻你即係突破上去嗰個嘅阻力位嘅。這個就大概是31.1嘅呢個水平啦。其實 suppose 佢真係最好嘅話啦，最理想啦，就企得係穩喺呢上面去做整固啦，31.1樓上整固啦。整固完之後就即係可以繼續上去挑戰到35.2啊呢啲水平。咁就比較理想啲，整體個走勢。咁萬一咁唔好啦，咁啊失翻即係向下，我覺得其實呢一日嘅低位咧，即係29.85咧，其實就可以即係離一離場啊，觀望先啊。雖然我覺得其實就都可以去睇嘅，但係因為佢逼完咗之後，佢有一個比較深度啲嘅回調嘅話咧，呢度水平我又覺得就一失，睇一褪出嚟先啦。如果佢真係回調落嚟，可能真係整體嘅市況就偏遠少少都唔出奇嘅，但係就萬一如果佢真係未失到係可以喺上面整固得到，最好唔失31.1啦。咁但係如果可以守穩喺29.85，我都覺得可以觀望一下先。但係萬一就失29.85就走一走先啦。向上嘅話就睇住即係之前嘅高位35.2啦。